光大海味。光大今期又有好介紹，野生冬蟲夏草。大家好，今期又有新貨到啦。今次我哋翻咗一批超靚嘅冬蟲夏草，呢一批冬蟲夏草包裝非常之靚，攞嚟送禮自用真係唔錯。呢款蟲草一兩大約有140至160條，條條飽滿又靚，數量有限。而家呢批貨用緊超優惠價，限量發售，原價9600蚊一盒，而家3折，只需2880蚊一盒就可以帶翻屋企啦。數量真係好有限，要買就快啲落去我哋光大門市選購啦！快啲落去我哋光大海味門市選購啦！買返去記得放落雪櫃啊！另外我哋仲有一批蟲草節，同樣係限量貨，原價3300蚊一兩，而家一樣3折，只需990蚊一兩。門市同九龍灣都有得賣，售完即止。有興趣嘅朋友快啲過嚟選購啦！喂，拍完咯喎。OK 咩？睇到呢條片記得點讚我哋光大海味啦！光大海味產品樣樣齊，蟲草、花膠、海參，自抵超優惠。